大家有冇試過打開一本書，見到一張藏書票呢？15世紀嘅歐洲，當時書係被認為貴重嘅財物。擁有書嘅主人呢，會邀請版畫家為自己製作一張掌心大細嘅藏書票，刻有自己嘅名同埋拉丁文 ex libris 呢個字，代表我的藏書，然後貼喺書嘅扉頁作為身份嘅標記。版畫藝術家咧同埋書嘅主人咧會見面溝通之後咧，設計一張畫稿，然後用銅板、木板或者係石板作雕刻，然後上墨印製。所以每一張藏書票咧都結合咗書嘅主人嘅背景同埋版畫家嘅藝術風格，每一張都獨一無二。咁靚嘅藝術作品，香港有冇人參與嘅呢？大家好啊！香港藏書票協會咧係1989年10月成立嘅。咁喺1992年咧就成為國際藏書票聯盟理事會嘅會員。咁我哋嘅宗旨咧，第一傳承咧同埋推廣藏書票嘅藝術文化。咁第二咧就提供藏書票嘅交流啦，同埋收藏嘅平台。咁第三咧協助版畫家咧創作同埋展出佢哋嘅藏書票。咁第四咧就建立票主同埋版畫家嘅聯繫渠道。我哋歡迎大家加入藏書票嘅藝術世界。藏書票發展到今日呢，已經唔單止係書嘅主人嘅身份展示，亦都吸引咗好多藝術愛好者呢去邀請版畫家為自己製作藏書票，成為票主。藏書票亦都被稱為紙上寶石，成為好多人嘅收藏品。傳統嘅製作工藝呢係有凸版啦、凹版啦、平版同埋孔版嘅製作。選用嘅板材亦都有銅板、木板、石板。隨着科技嘅創新呢，製作嘅工藝就多元化，選擇嘅材料亦都多咗，包括埋塑膠材料同埋樹脂材料。印製嘅方式呢，亦都係用電腦數碼印製同埋複合式印製。而家嘅藏書票創作效果更加多姿多彩，引人入勝。最特別嘅係藏書票係限量印製嘅，每一張都印有限印嘅編號，非常之珍貴。好啦，大家了解咗咁獨特嘅藏書票藝術，你有冇諗過自己係一個版畫家，創作一張藏書票？又或者你會成為收藏家或者票主呢？